上一條片講到啦，即係雖然我話依家好危險啦，其實就唔係嘅，係我嘅意思係話我而家因為我已經收埋咗內政部嘅人啊，咁我話危險嘅意思係佢捉我翻去，好快就捉我翻去，咁就係啦。佢話我吸毒啦，點解佢要話我吸毒呢？即係嗱，佢想話佢個病係吸到咁㗎，即係證明我係吸到咁嘅，唔係我細細個已經病咗。咁將來如果有傳出嚟話我細細個已經病咗，咁呢個咪係一個證據咯？證據話我已經係細細個已經係病咗嘅啦。唔係，係我係吸到病嘅。咁樣亦都可以令到我嘅死係變得好普通啊！仲有啦，上一條片都有影到啦，佢話我食嗰隻阿必立快啦，話係有用啦。其實我係冇食過任何一種藥係有用啊，隻藥都係有問題嘅。佢話阿必立快報告顯示係有用，根本就冇用。咁佢咁講都係啦，即係我係食呢啲藥，嗰隻藥食完之後耐藥性又冇用，嗰隻藥又冇用，到最後我病發死咗係因為已經冇藥醫到我啦。佢係想製造一個咁嘅假象啊嘛，所以我喺呢度希望大家去分享出去啦。如果唔係我返到香港，就過多2、3年，我唔自殺，佢都會殺我。我希望大家去轉發出去啦，趁我依家喺曼徹斯特啦。咁有咩唔明或者我講嘢成日講錯嘢啦，咁你有咩想知清楚，你留言啦，我回覆你。仲有我想問有冇律師嘅朋友啦，喺曼徹斯特嘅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我啦，同埋曼徹斯特有冇精神科醫生啦，可以幫到我啦。係啦，可能殺我嘅原因係因為第一 AI 啦，第二可能係見我特殊啦，可能係因為我係有啲商業天分嘅，上一條片都有講啦，即係我15歲未接觸過阿里巴巴啦，就已經諗出阿里巴巴啦。咁佢話我有騰訊嘅遠景啦，即係上一條片嗰個有個報告有俾你哋睇啊。咁如果我有佢嘅遠景，如果依家有佢嘅遠景，即係下一個精神病人真係個精神病人，我點會走去做清潔啊？我點會走去做地盤啊？係咪啊？咁好啦，講到呢度，咁 AI 點解我話 AI 呢？因為我個精神病係唔知道自己有問題嘅，即係自己病唔知道自己病嘅。咁我呢就知道自己有病。咁如果我呢樣嘢可以複製到個 AI 度嘅，可以將個 AI 好似研究到我腦出嚟，可以整到個 AI 幫助個 AI 咁樣去幫個 AI 去咁樣思考問題。咁 AI 咪知道有咩 AI 演算出嚟有啲咩錯，佢可以演算到知道自己錯咗啲咩喎。咁呢個 AI 係咩 AI 啊？
直情係有意識啊，直情類似意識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實用嘅理由啊，我相信係咁咯。咁大家如果睇完呢條片有啲咩問題唔明唔清楚或者我講錯嘢嘅，咁你留言啊，跟住希望大家分享出去啦，等大多啲人睇到呢條片啦，多謝多謝。